2006年第三條，咁呢條問題咧，有個 marble 行路軌 A 同埋路軌 B， 咁兩個嘅角度咧就有啲唔同嘅，呢個叫 theta 一，呢個叫 theta 二。咁首先咧，你哋咧就需要知道咧，其實行A 嚟講咧，佢係斜啲，咁斜啲嚟講咧，其實佢 acceleration 大啲個，佢 acceleration 咧就係 A。等於翻個 g sin theta 1，咁如果你行呢一條路嘅話咧，個 a 咧就等於翻 g sin theta 2。咁咧，佢哋嘅速度就點樣去比較咧？如果你從力学角度嚟講咧，你會發現呢個加速度大啲，但係加速嘅路就短啲。呢條路咧就長啲，但係加速得咧就慢啲，係啦，就帶多啲時間咧就比較加長。咁用 Newton equation 嘅話，Newton equation 嘅話咧就好難去解決嘅。咁我哋咧就用能量角度嚟講咧就簡單好多，因為咧佢哋嘅速度咧去到呢個位，同埋去到呢個位嘅速度咧就係 mgh 等於翻二分之一個 mv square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佢哋嘅能量咧，其實 energy 一樣，因為全部咧都係相同嘅高度位能咧變出嚟嘅，所以嘅 statement 就啱啦。咁大家個 mass 都一樣啦，咁自然個速度個 velocity 一樣啦，咁但呢條咧少少陰濕位啦。same 嘅意思咧，除咗 same 個 magnitude 之外咧，仲要個 direction 都要一樣。咁好明顯咧，佢哋方向係有唔同，咁所以呢個就唔啱啦。咁如果係個時間上咧，嗰、那個時間上咧就有啲好得意嘅比較啦，就係佢加速得快啲，加速得快啲，但係條路就短啲。呢、這個咧加速得慢啲，條路就長啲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落嚟嘅時間咧。其實係會大，係依係會大啲，係會依個時間係會短啲個。咁當然最快就係 free fall 啦 ，free fall 咧就做快好多咧，就跌到落嚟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咪升 turn 咧就唔係，應該 A 嗰條路咧就係用短啲時間咧就已經落到去地下度噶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boy 啦。